最近啲小朋友咧，日日都要留喺屋企，唔单止冇得去兴趣班，就连公园、游乐场都冇得去，真系闷到人都呆晒。不过唔紧要，今日咧我就要推介一款集咗篮球、足球仲有曲棍球于一身嘅玩具俾大家，等各位小朋友咧可以留喺屋企，将个客厅都变成运动场。